黐線㗎！點解咁多貨？點解咁多12速電片？點解？賢姐你睇嗰度，哇！點搞啊？過年前一定要翻大貨。呢個開場白正唔正？係咪好正？嗱，而家咧極速拍嗱，多個極速拍片、極速介紹、極速就要出片。我話俾你聽，賢仔快啲幫我開箱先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廢話少講，即刻攞出嚟綁同埋睇啲顏色正唔正先。OK。嗱，喺阿賢仔而家開緊箱嘅時候，我又唔使做嘢住。嗱，做個廣告介紹，記住要訂閱我 channel、YouTube channel。OK。咁咧，我咧做少少廣告介紹下先。嗱，記住而家嚟咗呢個南塘澳唐賢街29號4A 地鋪 ，OK 喺海邊嘅新鋪 ，OK 海邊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將軍澳地鐵站啊，直行嘅啫，8分鐘 B 出口行過嚟，直行嘅啫。你踩完單車直走嘅啫 ，OK。咁嚟到租單車之後咧，買嘢、整車、維修、改裝、保養乜都有。哇，仲要嗱有啲客幫襯擺低大維修，咩都有。係嗱，哇！睇下賢仔開，睇下賢仔開緊箱。哇！呢個哇紅色鮑魚，碳纖頭叉。哇！呢個係白紅色版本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預訂嘅數目係冇俾唔足我啊 ，cut 晒數得幾部咋，即係俾唔足我啊！白紅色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係講笑。我賣到都冇得食住先，我哋而家。誒，唔記得熄啲音樂先，蒲住晒。哇！今次呢個略趁佢拆緊高速講解，黑色煞掣手油掣，紅色鮑魚。哇！哇！睇下係咪好刺激先？嗱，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 啊 ，OK？ 又嚟到 Eddie 嘅 channel， 而家極速介紹新車到貨，因為嚟緊咧仲有好多嘅顏色會陸續每2個月度就推出，所以咧即係拍片要夠快，出片亦都要夠快，快啲俾個 like 先 OK。有咩記住打電話留言問我哋，如果要訂貨要快啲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嚟。啊！精彩時刻嚟啦！哇！16寸349 Java Neo 網紅戰車40T 黑色飛輪12速，加呢個 TX 輪風無線電子變速波腳50T 齒片。配合呢個碳纖頭叉，哇！呢個點緊攤開埋俾大家睇，黑色油掣加紅色鮑魚，哇！而家啲配搭越嚟越有心。越嚟越有心機，都係嗰句磅重正。好，9.72 kg， 再輕咗。配合呢個碳纖頭叉，再度提升。而今次咧，佢亦都咧係跟咗一個比較相對高啲嘅60mm 嘅呢個小燕把，咁啊再舒適啲，冇咁矮。係啦，
嗱，而家新車到貨啊，一樣行呢個40T 飛輪。嗱，呢個係鈦合金色，今次咧就同上一批唔同啦，跟埋呢個碳纖頭叉。哇！我講緊好晶瑩剔透嗰隻正嘢啊！無線指撥，嗱，啱晒好多女士或者小朋友，佢哋唔能夠咁高撳掣。嗱，你抱傳統指撥轉波喺上面撳啊，而家下面轉波，哇，正一流啊！一樣，兩隻色都係紅色鮑魚加黑色指撥，哇，簡直超有心機！哇，真係睇開場嘅時候，大家睇到㗎啦。你冇辦法啦，呢個講緊係兩隻顏色嘅型號，你已經要備有呢啲貨過年，同埋真係太多客買。上次紫色已經2日冇喎，蒸發咗㗎啦。跟住第一批電變又蒸發咗，即係太快速度賣得都冇辦法，真係。嗱，而家咧再順便少少嘅廣告，記住嚟緊全碳纖車架16寸即將會到，你訂貨都可以快同我哋訂。雖然今日介紹嗰兩隻色唔係嗰個，跟住之後咧嚟緊櫻花白色係啦，同埋亞光橙色都會殺到櫻花白。你見到我哋嘅 Facebook 出咗㗎啦幅圖 ，OK？ 但係今日到咗呢個先，嗰啲係遲啲到嘅，未到嘅。咁但係亦都可以預訂，但係記住快啲揾我哋啦。你仲快啲去我哋嘅網站睇下，同埋下面熱線同我哋快啲預訂啦！你唔預訂係唔夠貨㗎，除咗數量有限，我哋嘅資金都有限㗎。OK， 所以你哋快啲訂貨啦！全香港唔係好多部㗎咋。好啦，拜拜啦！